你慢慢啦，因為個繩都要一個人用㗎啦。佢哋嗰個規則又點樣啊？中國方面又點樣去？你睇下見到呢度好多絲帶喺度啊！咁所以我絲帶盡量去做到一個同國際社會係交流嘅角色啦。咁同埋亦都係加深咗譬如國家香港呢個石牙山。領域嗰個規則嘅制定啊，或者係對馬騮仔兩步就上咗嚟啦！科技嘅發展啊，你哋都係兩步，同埋個話語權。我嫌到污糟啫嘛。我哋今日行石龍拱古道，呢度上前邊。大佬，你話想唔想啊？係啊，點解古道嗰條路係咁啊？呢度冇路嚟嘅喎。怪啊！如果係咁嘅時候，呢度正正經經起頭批啊嘛。入口到入口都有絲帶。嗱，好彩係咁啫，係咪啊？叫你着呢個 Megan Green 點解啊？呢邊又有繩嘅喎，有絲帶。呢度有條路仔，應該唔係行呢邊啊，可能都係靠翻左喎。揀翻右邊上啦，都係行呢度，清晰呢條路。呢度前邊都有絲帶，有絲帶，有條絲帶喺度嚇。咁所以係轉左嘅，轉右，係轉右嘅，係喎。我反轉咗啊嘛，反轉咗個人啊嘛，掉準啊，掉準咗啊！小市民啊，小市民啊，小市民俾人恰㗎啦。先安全嗰多年，我哋係報道啊，好啊，因為呢個攞個樹枝做一個破蜘蛛網嘅設呢個 device 啊。OK 啦，而家路好清晰，亦都有絲帶。哇！真係有蜘蛛網。哎，斷咗添，要執嗰條。好，再執嗰條，再嚟個破網。呢度應該少人行，好多蜘蛛網。成個鐘係因為由呢個富安花園上嚟呢度成個鐘啫。頭先嗰度入口起步之後，大概10分鐘到啦，開始上山而家。一路都係跟住絲帶行啦嚇，絲帶就好清晰啊，講得。哇！喺前面仲有個大嘅食物袋喺度引路添啊！遠睇似唔似啊？我以為呢度有條繩要咁爬上去添。幾鬼驚啊！見到，原來係咁叻㗎嘛？原來係藤嚟嘅啫，我哋係向左嗰邊繞過呢嚿大石。我哋已經行錯咗路啊！而家要行翻轉頭，即係應該頭先大石隔離可能右邊有一條路行。嗱，真係嚟翻呢個頭先呢個水氹位，我哋就轉咗左上咗去，應該就呢邊跟右係啦。今日繼續呢個石龍拱古道，嗱呢度有一級級添啊！咁啊唔使撲網啦，前面有人。你咪話嗰條路唔似古道咯，又係啊，呢度咁有幾級都似啲啊！嗱，呢度有一路，咁要揀條絲帶跟喎，揀呢個藍絲帶啦，揀呢條跟啦。呢個係咩路？冇水咧就冇呢個咩嘅。嗱，揾翻條啱嘅路啦。OK 啦，上翻條黃路度啦。嗱，呢度繼續有啲冧起嘅石頭喺度，有呢個以前有係啦，
咁我哋繼續跟啦，呢啲好似新滑落去，藍色，我哋繼續跟藍絲帶去。係啦，頭先行錯路啊，而家揾翻條路啦。你睇下，仲有啲扶手整咗喺度喎，咁啊用下佢啦。你睇下，有心人啊，整咗啲一支支嘅扶手喺度。喂，嗱，靚嘅石級路啊！呢條就係古道啦。爭啲跌啊！呢邊。哦。嗱，好靚嘅古道啊！而家呢條，頭先初入口咧，嗰度就好似好模糊咁嘅啲路，而家好清晰啦，砌晒石仔啊！太耐冇用啦，荒廢咗。呢度前邊行下有條村過，石籠仔村喎，睇下佢咩樣先真係。要過一條水喎，呢度有條水，哇，鋪到好靚，鋪到好靚，鋪到好靚，呢度啊，係啊，可以洗下手啊，嚟，夠咯，幾靚啊，一路咁射落嚟啊！正面睇好靚啊！啊呢個大石係 landmark 㗎。跟住嗰個樹枝上面。啊，暴龍頭？咦，少少啦，少少啦，係啊。一路都係石級啊嚇，睇得好靚。啊，一路都係石級，好長啊，細到。好靚啊！呢條路都。如果女仔滲出世咧，係比較命硬。咁但係點解係咁樣咧？我哋冇得解釋。因為八字上面每一個月嘅出做就都唔同，點解嘅？越行越闊喎，真係條路。誒，有山友喺前面添。係啊。呢個真係啊唔識解俾你。Hello。你只可以當迷信。咁但係如果你係初一出世嘅，你知市民啊。哦，你哋行間啊？ Hello， 你哋行間係咪啊？哦，我哋都跟住你啲藍絲帶行咋，係咪你哋打㗎？啱啱睇線啊嚇！呢度過。撞到有啲山友啊落咗去玩水啊！我哋繼續行啦，就係佢哋頭先一路打住藍色絲帶啦。而家好似仲要過對面咁喎，再要。但係我覺得佢哋都係行翻轉頭喎。唔會喺嗰度上係嘛？佢唔係喺就呢個位，但佢喺大概係左肩個位。男女都有。女仔嚟講有呢句啊。女人。呢度 OK，鋪得好好嘅呢度，冇問題。啱啱今朝落過雨，所以啲水咧就比較多嘅。
大冬瓜嚟啊！係咪古碗啊？呢個即係嗰啲冇嗰啲清家庭劑啊、清光水劑啊嗰啲咁。冇喎。嗱，見到呢度有個遺址喺度啦，係咪啊？石龍拱村啊，應該到啦。繼續影下先，到啦呢個村，呢啲以前嘅屋啊，影耐少少。收緊人咧，咁你唔多唔少又驚會撞邪啊，或者好多竹筍啊。嗱，有翻個記憶喺度。入到村啦，入到村啦。有啲屋，有啲屋，應該呢度行㗎啦。係啊，呢幅相，喂有坑渠位啊，見唔見到啊？有坑渠位，見唔見到啊個？哦，係有個方形嘅。好多 case 我哋平時又都聽咗，佢哋就mất咗，所以喺揀一個好嘅日子俾佢哋結婚咧，係一件好難嘅事嚟嘅。特別係我呢度都冇路，又冇絲帶喎。賺日厲害咧，啲人成日都讚我哋仔好，賺一個日咧，通常都好天嘅。佢就話佢係紙老虎嚟。好，咁啊呢間屋行翻出嚟，應該呢度上啦。前面有個絲帶喺度，應該前面呢條路行下睇下係咪先？喺網路上邊啊，啱啊！呢條路好清晰啊。嗱，呢度有個帶喺度，呢度有個絲帶。有級 OK 啦，係啊，清晰啊，樓梯級啊。就係佢想話俾我哋聽咧，人生咧就唔係一定為成或者為負，最緊要就係你活着。咁啊，開始離開呢個石龍拱村啦。嗱，我哋頭先行咗落去下邊嗰度。你最開心嘅就係踢波啫嘛。祠堂喺我哋後邊。你係做呢個嘢時間，你唔係一定話我做嗰地埋葬，一定要收得，收唔收？望一望先，橋啊，前面條橋啊冧咗啦，睇下過唔過到啊？間水過啊？成條橋冇咗喎。呢個石龍拱坑啊！啊，應該有橋啊！以前嗱，有個 structure 喺度嘅，就咁行過啦。我過先。咁啊，間水過啦，間水過到嘅。啊！斷橋好，幫你影。可以的，影到。嚟翻呢段路啊，又去翻呢個密林啦，冇咁闊吧，好多絲帶啊，路就應該啱嘅。都係有帶啊，繼續跟住行啦。OK 啊，條路出返嚟啊，有路。呢個咩石啊？擘大個口啊！
鹹魚石啊！係啊，有個口啊。呢個鹹魚石擘大咗個口啊！飲下水叫鹹魚石，即刻改。鹹魚腳啊有。經典，採用精煉中藥材，做好孕前調理，而家有上下顎嘅。打好底。繼續。你鯊魚嘴咁樣做個鯊魚。好綠啊！烏哟！出返大路，茅坪啦。呢條茅坪，呢條應該茅坪古道啊。呢度茅坪啦，我哋呢度出嚟。非遺以型啊！呢度咪上去黃牛水牛嗰度咯，麥徑啊！呢條麥徑第4段，嗱麥徑嘅標誌喺呢度啊！我哋呢度落北港，我哋北港截退啦。哇！由呢個富安花園嚟2個鐘頭9個字喎嚇，連埋揾路。幾多 K 啊？行咗6 K 就得。好肥啊！呢條啊，嗰隻唔怕，我機都影唔到，都開唔切機。啊！呢個好靚。你唔好戴咁低喎頂帽。點樣讚法？影多咗俾你。點樣讚法啊？有咩正？係噃，睇下。哦，係喎。